呢個關稅咧，大家都知道啦，今日其實都好多轉變嘅，而家好難講，但係肯定咧有一樣嘢就係，當你有咁多唔穩定嘅因素，對做生意嘅人嚟講咧，係會喺投資方面咧會有啲腳步啦。講到目前為止，我哋就唔見到有太大嘅影響。我哋咧就一路都係幫緊啲中小企去發掘啲新嘅市場，唔理佢有冇關稅，我哋都係咁做噶啦。因為咧，我哋覺得咧，你絕對唔可以依靠一個市場或者兩個市場啊！而家我哋一定要係分散，同埋亦都見到好多成效。我見到中東同埋呢一個東盟嘅貿易數字都係有所上升嘅。作為一個超級聯繫人，作為一個超級呢個增值人嘅角色，我相信我哋會喺呢一方面咧係繼續即係幫助我哋嘅企業，同埋幫助內地嘅公司嘅出海，呢個係我哋最緊要嘅任務。